到咗蒲郡站啦。今日咧，我哋係由名古屋咧過到嚟呢一邊嘅，咁大概咧就係40分鐘嘅車程啦，就搭呢個 JR 嘅。咁我哋去嗰個地方咧，就係落到站之後咧，有嗰個免費嘅 shuttle bus 㗎。咁大約咧就係半個鐘頭一班車嘅。咁我哋沿住呢一度咧，就慢慢咧行翻出去咧，就搭嗰架 shuttle bus 啦。咁我哋去呢個地方咧，有啲咩特別咧？佢咧其實咧裏邊咧就係會有個遊樂場啦，有個 BBQ 場啦，有個 shopping centre 啦，同埋有個海鮮嘅魚市場嘅。咁車程咧大概咧呢個係免費嘅 shuttle bus 嚟㗎。咁預佢係15分鐘車程度啦，我哋就會到咗嗰個地方㗎啦。咁到時到嘅時候咧，就會再影俾大家睇咧。有啲咩嘢大家可以玩啦、食啦，或者係去下啲 shopping centre 度買下嘢嘅。咁個站行出嚟咧，附近就係有呢啲啦，有商場仔啦。另外啦，見到左手邊就有架藍色嘅 shuttle bus 啦，就係呢架啦。咁我哋準備上車先啦，轉頭再影俾大家睇啊！哇！咁快就落咗車啦，咁咧對面咧見到就係一個遊樂場嚟㗎啦。咁佢有啲 One Piece 嘅嗰啲叫做主題啦，少少主題喺裏邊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下次過嚟都可以玩一玩嘅。咁夏天嘅時候咧，仲會轉咗做有水上樂園添。咁我哋行入去咧，就係去嗰個海鮮市場嗰度咧，再影俾大家睇啦。入到嚟商場呢度咧，裕太郎啦呢間，咁就係都出地名嘅。咁就有呢個BBQ 場啦，自己喺度燒㗎。呢啲就係賣嘢嘅地方啦。呢個就係食海鮮嘅地方啦，就係頭先我所講嘅海鮮市場。
啲 set 度。燒生蠔，好正啊！海鮮檔都好抵食。呢邊呢就係啲乾貨區啦。好平啊啲嘢，咁係食燒魚啊！好，咁我哋都坐低揾個位，睇下叫下啲嘢食先。行過另外一邊呢，咁睇埋呢個魚太郎先。12點鐘啦，有個即切嘅現場啊！呢度啲海鮮呢，就係買完之後 BBQ 噶啦，喺出邊嗰個位置啊！
抵食啊，1200咋，成板啊海膽啊！刺身好新鮮。成盒海露都係1000yen。呢邊就係嗰啲乾貨區。呢度俾完錢之後呢，買完嘢呢，可以過嚟呢度啦，有得燒嘅，或者咧佢裏邊咧都有一啲係自助式嘅，即係裏邊咧有得揀嘢啦，跟住咧再燒嘅，咁睇下你中意邊一種喎。咁對出去咧就係海景嚟嘅呢度。都幾多人。入去望下呢間嘢啲海鮮先。串燒。啱先行完嗰個魚太郎 BBQ 啦，嗱望出嚟咧就係呢個環境啦，就係個海景啦，好舒服。入翻嚟商場呢度咧，仲有個2樓㗎，跟住仲有個摩天輪。地方
誇張，成盤扇貝1250，太多啦，點食啊？我哋咧就買咗食晒啦，成盤嘅海膽1200yen，咁咧就買咗呢啲生蠔啦。跟住咧就扇貝啦，咁佢就幫你燒埋嘅，咁好平，咁咧好快啦，已經食晒啦，好正，好多海鮮食啊呢度。咁咧就總共呢度咧都係3800幾yen啫，勁平。咁我哋食嘢先啦。